桂花田、曾志豪、黃耀祖、三寶 show time。打開 YouTube 藍定燈仔，開 show 啦三寶，睇片俾你黐實個 mon， 輕鬆要趁早，全程人有快樂氣氛，搞笑冷景推就下行，開心歡欣不用再等，三寶笑聲一定能聚滿群。好啦，星期一啊，星期一特別版啊嚇，又話我哋星期一冇節目嘅，但係點解星期一又會見到我哋啊？係啊，因為你都知道啦，爭咗部分嘢係要還噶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咧係啦，今日我哋有個 special 咁樣，就係我哋播翻咧，我哋台灣咧，我哋嘅6月癲4週年啊，台北見面會咧，就仲有其他啲精彩嘅片段嘅，係啦。今集我哋又係即係施展呢個叫做話知佢黃標，話知佢咩啦咩叫做 claim 咩錢都好啦，我哋唔理佢嘅收益，都希望播翻啲精彩片段俾大家睇嘅咁樣。嗱，做人就冇咁絕對，我就會咁講嘅。咩啊？我哋可能會俾人黃標噶，所以如果你可以幫冇家計嘅話咧，係啊，如果你可以幫冇家計嘅話咧，你就睇下用會唔會俾個 like 之餘咧，就課金啦。好啦，賣慘完畢。好啦，6月癲，我直情將個標題都改埋做演唱會，因為跟住落嚟我全部都係當係嗰啲真情流露嘅歌曲嚟嘅。咁啊，係啊，我哋逐首講，逐首播啊，好唔好啊？逐首講啊，咁我哋先講咗比魯斯先啦，因為我哋上次3個啲歌都唱晒啦，咁但係其實比魯斯咧都有出鞘嘅，咁啊同埋佢都咧揀咗一首咧，都其實都好感性嘅，佢都覺得話都好想同你哋幾個一齊去唱呢一隻歌。咁嗰隻歌係咩嚟嘅咧？就係飲啦飲啦，乾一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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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啊。How are you, my friend？ 終於可望你千遍，常常懷念當天，常盼一天分散的可再見。I miss you, my friend。 身邊的話已改變，人隨年成熟一點，明理一點，但情未變。你的聲音用詞仍然像你舊時，縱使甲變，長日子不敢亂意，燃亮了我，從未變過，像最初。工作有甜，一開始不分去終止，來日世界到了盡時，你我到了盡時，兩心也真摯。乾一杯，工作有甜，一開始不可再終止。終於可望你千遍，仲望啊！望幾多次啊？常常懷念當天，以前台灣日子一天分散的可再見。咁嘅男朋友係 I miss you, my friend。 身邊的話已改變，喂，一點明理一點，但情未變。阿祖，你的聲音好似仍然像你舊時，縱使甲變，長日
在終止。來日世界到了盡時，你我到了盡時，兩心也實時。乾一杯，共祝友誼。一開始不可再終止。明日你我會將會是彼此心聲心意，即使不講都心知。乾一杯，共祝友誼。Everybody，一開始不可再終止。我同你下次知，我想做你播音嗰啲。你我會是我哋係嗰啲報告啊，心意，即使不講都心知。我想講咧，我呢首歌另外一個版本就好想唱啦。明日你說你有病時，我說我有病時，一起俾錢睇中醫。呢首喺讀書嗰陣時自己作出嚟唱㗎，係啊，我好記我填㗎，我填㗎，叫我 Wing 下次用我，係啦，叫名老公下次用我，係啦，多謝俾老師，多謝大家，好，唔夠喎，俾老師，係咯。encore 係啊，所以有俾老師喺度，點可能得一首歌咁少咧？係咪？係啊。哇！你但係第一次同比老師同台合唱啊！其實頭先咧，阿祖自己都覺得話咧，好少有機會係自己同即係比老師同台合唱咁樣。係啊。係啊，呢個真係犀利㗎。我哋真係4個一齊咁樣喺一個小小舞台裏面喺度就一齊唱歌咧，即係嗱，你又施展渾身解數啦，你仲要去學埋唱歌，為咗今次嘅演出係真係作出準備啦。咁啊，比老師又係都有練歌啦，祖又係啦，咁啊，即係所以個個都係好認真對待呢件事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啊。同埋係我見到你一路手揸住嗰個 iPad 俾老師，好細心啊呢個男人。如果唔係點啊？嗰首歌又難唱，我又唱唔到，其實會壓到好低咯，係啊，都冇辦法啦，唯有用呢個方法啦，咁樣真係好啦嗱，咁我哋一陣間咧就俾你聽埋比老師第2首歌咯喎。咁比老師着咩歌咧嚇？因為即係佢好識帶動氣氛嘅，佢每次揀啲歌咧都係好大家可以一齊咁樣好開心咁去唱嘅。呢首我揀㗎，我揀俾佢㗎。係咧，我都唔明點解你要揀呢首歌嘅。好，讚你。我覺得呢個啱大家年代啊嘛。係啊，因為好熱情。嚟啦！我幫你攞開呢啲。係啊。哦。我哋都實係啊，我唱嘅啫。係啊，嗰啲和聲要做呢啲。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，燃燒了整個沙漠。太陽見了我，也會躲着我，它也會把我這個愛情的火。沙漠有了我，愛永遠不寂寞，開滿了青春的花朵。我在高聲唱，你在輕聲和，到現在你給我小雨點，滋潤多的我，我給你吻微風吹開的花朵，愛情的鮮花朵屬於你和我，我們倆的愛情就像熱情的沙漠。我在高聲唱，你在輕聲和，陶醉在沙漠的小愛。好想我哋扮佢嗰啲 pose。
情的我。沙漠有了我，永远不寂寞，开满了青春的花朵。我在大声唱，你在轻声歌，陶醉在沉默里的小爱河。你给我像微风，你吹醒我，我给你像微风吹开的花朵。我给你像花朵，属于你和我。我们两个爱情就像热情的沙漠。我在大声唱，在轻声喝，陶醉在沙漠里的小爱河。我在大声唱，你在轻声喝，陶醉在沙漠里的小爱除三送第啦，佢呢個相。你除有除衫咧，哇，encore 不斷啊，不斷咁 encore，因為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真係冇乜時間可以唱咁多首係咪？已經好熱情高漲啊，因為我哋好好笑啊！因為你見到中間點解會送花咧？因為有啲寶粉真係好細心啊！我就梗係唔會自己咁叻南瓜仔，自己姐姐啊，佢係啊其實就買咗2日嘅啦，啊，係咪？係喺琴日即係show day 之前嗰日去買嘅。佢因為去咗陽明山嗰度咧，跟住咦買2紮花，佢真係好細心啊！你見到花咪花咯，但係佢真係特登買2紮，一隻送咗俾我，跟住一紮咧就送咗俾阿比老師。係啊，所以佢入我，佢話你過嚟，陣間咧俾老師唱歌嘅時候就送俾佢啦咁樣。係啊，所以就有頭先嗰個溫馨嘅獻花呢一幕啦。嗱，不過你講到即係寶粉咧，真係考錫我哋嘅，即係除咗南瓜姐姐，譬如佢真係出心出力啦、出錢啦，買啲小南瓜送俾寶粉啦，又買2紮花送俾我哋。但係咧，咁我哋亦都有好多好愛我哋嘅寶粉咧，佢哋嘅愛係去到瘋狂嘅地步嘅。正所謂單槍咩話？單槍匹馬單人匹馬係啦，我同佢哋開咗個 group 就叫做單人匹馬參與田豪組三寶6月啲4週年見面會好長嘅，因為即係佢哋因為我去登記嘅時候我就知道佢係1個定2個啊嘛，咁2個咁你有同伴就 OK 啦，但係有好多都係單人匹馬1個人嚟嘅時候，我就話不如開個 group 俾你哋啊，你 O 唔 OK 啊？加入一齊咁大家互相照應啦，起碼都咁樣，因為一條友即係我自己好墮入喺佢度。佢一個人真係戰戰兢兢嘅喎，咁樣，所以咧，但係佢哋喺裏邊咧，大家從來都唔識嘅，但係佢哋有一個就抽起就話啊，我都想送翻首歌俾三寶喎，咁就自發走去改詞啦，跟住大家一齊合作，不如呢句咁樣好啲喎，啊嗰個咁樣可以更好喎，咁樣就有呢個場面出現，就係有一個三寶啊單人匹馬組咧，佢哋咧就送咗首歌俾我哋三寶，佢哋就出嚟啦，哇！先俾大家睇下欣賞下歌詞啊，係，佢真係有埋個單人匹馬6月癲寶粉組。係啦，佢就將 Beyond 嘅光輝歲月就改咗歌詞嘅，係啦。譬如你會見到可能佢鐘聲響開蘇的信號啦，三寶寶粉一起的意義啦，呢句我哋嗰日都有講過，年月把失去變做擁有，係啦。係啊，失去變做擁有，即係由冇變有，但係首歌係由冇由有變冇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今天擁有無窮的 view 數，迎接光輝歲月，係啊，哇！與寶粉嘅擁抱，問誰又能做到？三寶能做到，哇！係啊，首歌犀利啊！幾多人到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佢幾多人到？嗱，其實佢呢個群組有成19-20人嘅，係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就出嚟嘅朋友，我係咪齊晒我就唔知啦。但 anyway，我問晒佢哋係咪願意可以出嚟，即係我哋做直播播條片咧？佢 OK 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哋一定要聽下佢啦。你心留意，係啊，佢哋歌詞。
獻唱。係啦。得你啊！你哋有冇聽到嗰個歌詞啊？佢連住打失去變做擁有。係好好。你呢句填得好好，呢句我都聽得好清楚。多謝你哋。佢話凌亂的分秒係送俾我啊！知道好凌亂。好美麗，多謝你哋。我覺得呢一個位咧，我再望個好啦，咁我哋就拜拜啦咁樣啦，又拍完咗個位啦。唔可以寫即呢一篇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，真係啊，係真係嗰份心啊，嗰份心啊，嗰份心意真係好難得啊！但係即係雖然咧有啲咧有啲仲喺得單身話，點解我冇喺度㗎？咁樣即係等等咧，唔好意思係啊，即係未能將大家去 group 埋一齊，全部 group 埋一齊。係啊，但係都希望大家都開開心心啦。我真係嗰份心意好緊要啊！嗬，啲歌詞又做得好喎。係啊，我而家諗翻咧，我哋咪喺 opening 嘅時候話送咗一份禮物俾各位部分嘅，我哋就將即係有份出席6月癲嘅朋友咧，就擺咗喺一個大 puzzle 咧，每人可以分到一塊啦咁樣。我覺得越嚟越覺得咧，佢哋嗰個獻歌啊，所謂獻歌咧，其實咪就係成就咗呢件事咯。因為我哋嘅宗旨就話喂，冇你哋就冇呢個活動。佢哋唔單止係用現身支持咁簡單，仲落手落腳，係啊，參與其中嚇，係啦，一個犀利，係啊。嗱，咁我哋講到即係多謝寶粉之餘咧，其實大家都覺得啦，今次呢個場係咪真係幾好啊？燈光啊、環境啊、又有音響啊，同埋係一個好放鬆嘅心情咧，大家就可以聚埋一齊咧。場地嘅即係支援咧，非常之感謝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有介紹過啦。其實佢喺台北一間香港人開嘅酒吧啦，叫做 Rev Now，REVNOW 嘅。有興趣嘅朋友自己可以去嗰度飲翻杯嘅。
呢個場好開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阿甜甜你都見到阿老細阿 Gerald 㗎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阿唔止啊 Gerald 唔止咧，啊，仲有老闆娘一嚟就望住你講咩啊？係啊，叫你咩啊？叫你咩啊？哎呀天啊！係啊，好細個就聽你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佢話佢陀住佢個仔已經係聽緊我哋啦，咁講咯。跟住我話係咩？我睇你個樣唔似有咁大個仔喎，咁樣肯定係即係嗰日即係因為喺我哋 show 地之前咧，佢哋有個聚會咧，因為成日都搞聚會，香港人聚會嘅，咁啊冇錯即係有啲分享會啊，或者啲資訊啊咁樣等等嘅嘢啦。咁跟住咧，即係下低即係喺間，因為佢落地牢嘅，所以叫我喺間屋對面咧，好撞到好多香港人跟住佢就話嚇你就係桂花田啊！我真係未見過你，佢係喺電台，佢話真係好細個聽我，即係覺得嗰份溫暖啊！嚟到台北我都會遇到一啲香港人，都仲要話由細都聽到你大個，我唔介意㗎。大家總之有聽有支持我哋就得，我仲叫大家嗱，我哋而家去咗田路早三寶 channel，我哋聽日就嚟搞4週年啦，咁樣咁佢都係啊，咁樣佢哋好開心，好開心咯，係。係啊，咁啊嗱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即係叫做音樂嘅真係音樂加啤酒啊呢間酒吧啦。咁所以阿老細 Gerald 咧，其實咧真係隱世高手嚟嘅。佢時唔時咧就會自己攞個吉他咧就出嚟同你 jam 兩下噶啦。嗰日咧佢都寄養啊，其實亦都係我哋慎重要求嘅。我話可能佢聽到話咁難聽嘅，等我嚟呢啲出嚟表現下啦。我哋一齊聽下阿老細阿 Gerald 咧，佢嗰種他嘅滄桑，真係要 feel 一 feel 佢啊！係同埋冇歌詞嘅大佬，呢個英文字嚟嘅大佬，你真係覺得呢個係光輝歲月咯。呢啲我唔使睇，你唔使睇，我哋應該都記得嘅係咪？唔係呢首喎，佢有首自己 solo 嘅喎。係啊，佢有首自己 solo 嗰份凄愴唔係凄愴啊，嗰份滄桑喎，係啦，嗰份滄桑咧。嗱，你都知道咧，因為佢都幫我哋，應該就冚咗一首嘅。咦？唔通係阿呢首先係？咁所以就係係啦，因為個吉他佢要試，即時試嘅。在世間從未愛侶，沉默地但求共追。然而共處半生都過去，我偏偏又後悔。別了他，仍為了你，留住愛，亦留住罪。誰料伴你的心緊已碎，卻有他在夢裏。為何離別了，卻現在相隨？為何能共對，又變硬似水？問如何下去？為何猜不對？何謂愛？其實最愛只有誰？當然三寶啦。在世間從未愛侶，曾獲你但求共醉。然而共處半生都過去，我偏偏又後悔。別了他，又為了你。留住愛，亦留住罪。誰料伴你的心緊已碎，卻有他在夢裏。為何離別了，卻
相隨，為何能共對？有平淡似水，問如何下去？為何猜不對？何謂愛？其實最愛只有誰？任每天如無過去，沉默裏任寒風吹。誰人是我一生中最愛？答案梗係唔一定係絕對啦。正，好搞笑啊！答案阿 Jero 其實係咁樣㗎，我真係要爆一爆佢啲秘密，因為老細咧，咁因為佢好中意 Jam 哥啦，咁啊其實前一晚咧我留夜咗啊嘛，咁啊佢又係有出嚟表演，佢好中意林子祥，所以佢都有唱咗幾首，其中一隻又係最愛是誰啦。但係你咧真係唔好以為咧，佢每晚唱最愛是誰咁即係重複，佢每次嗰個最愛是誰嗰個答案都唔同㗎。哦，係啊！佢喺我哋嗰度嗰個變奏就係話，梗係唔會絕對啦，係咪先？佢喺前一晚唱嘅時候咧，好正嘅。佢話其實最愛，梗係我老母啦，咁樣哇！跟住下邊又係咧笑晒咁樣，真係。即係當你 expect 係講緊一個即係愛情嘅一個即係對象嘅時候咧，佢話俾你聽媽媽最好咁樣，所以好正啊！呢啲即係互動咧，即時嘅變化咧，令人哋好有氣氛嘅。嗱咁啊，寶芬真係賺晒㗎。佢唔係淨係聽到阿老細唱咗一曲咁簡單，仲聽到老細幫我哋 jam 咗一曲啊，大佬。係啊，有佢彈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就係頭先我哋即係播下，即係播錯咗，俾你睇咗少少片段。你介紹下點解我哋最尾又會唱翻嗰首啦？真係。咁因為都即係有始亦都有終啦，咁我哋都唔可以無限咁樣霸住人哋間可能自己都收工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有最尾嘅一首，我哋作為一個圓滿嘅結束咯，咁樣係咪？係啊，我哋都有 run 中意 Beyond 係咪先咁樣咯？唔係，哎呀，你可以將佢講得大體啲噶嘛。寶粉獻唱咗一首即係改歌詞嘅《光輝歲月》。其實我哋都想將呢首歌咧就送翻俾咁多位寶粉，因為我哋都覺得咧呢4年啊，其實都係一段都當之無愧光輝歲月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真係好。係啊，真係好難得嘅咁樣咯，所以我哋就有呢一首，我哋作為一個圓滿嘅呢個6月癲嘅序幕啦，係嘛？係咪啊？呢個叫咩？係咪序幕？序幕係揭開 opening。咁呢個係咩啊？美美6月癲嘅呢一個叫做咧完美嘅結束，係啦。完美結束。你可以話降下呢個帷幕，哎呀，即係落咗個 curtain 啊 ，curtain 單。係，但係我哋三寶繼續仍然努力嘅，好，我哋好啦，講咁多啦，越講越係啊，好嚟啦，係你咋，咁所以呢個係，呢個係叫突如其來的愛情。咦，唔係喎，唔係呢個喎，點解又搞錯咗嘅？啊，呢個先係。係，同埋冇歌詞嘅大佬，搞唔掂咁樣。不過英文字嚟嘅大佬，你真係覺得呢個係光輝歲月咯？呢啲你唔使睇，我哋應該都記得嘅係咪？我應該都記得嘅，好。你入啦。歸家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裏，彷彿帶點唏噓。黑色肌膚給他的意義，是一生奉獻，膚色鬥爭中，寧願把擁有變做失去。
低，繽紛色彩閃出的美麗，是因它沒有分開某種色彩。喂，年月把擁有變做失去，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，今天只有燦爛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由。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，自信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哇！多謝老闆，多謝，唔知多謝老闆，多謝你哋每一位，繼續 enjoy，繼續玩，我哋都會周圍行嚟行去嘅，但係將個結尾交俾你啦，我諗你應該一定有最多謝咩唔知 Q 咩。我哋嘅 run up 咪就係頭先講嗰句咯，係就係我哋呢4年走過，真係一段光輝歲月啦。所以有你有我啊，有情有天有地啊，先至可以完成咗呢一個。哇！即係其實眨下眼，好似2個禮拜前嘅事嚟嘅啫喎，真係係喎。咩啊？今日12有冇號啊？唔係，今日唔係12號，sorry，今日係16 15號啊，16號啊，16號，係啦。係啊，咁係都係個2號啊嚇，都係差唔多2個禮拜時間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差唔多2個禮拜嘅事。係咪大滿足啊？大滿足啦，唔係我覺得呢次咪認真嘅，即係唔係啲場面嘅説話。你諗下，又見到面，又同大家傾到偈，又抒發到自己嘅情緒，亦都可以真情流露，又見到比老師咧，呢個真係其實係一個好巨大嘅一個即係緣分嚟㗎。比老師都好咁啊，即係見過你哋，因為你哋係未見過㗎嘛，係啦，因為你同係啦，真係從來冇見過佢㗎嘛。我哋唔係話以前喺香港已經有叫做即係識到年紀，做咗年幾嘅學生，但係真係冇見過真人。當下子見到就真，李老師好仔咁樣，係啊，所以癲㗎，今次真係癲㗎，即係你可以好多嘢都即係實現咗咁樣咯，係啊。咁我哋梗係希望呢一個即係踏入5週年，我哋 keep 住嗰個癲，希望我哋可以諗到多啲突破啦。下一年如果我哋再搞啲聚會嘅話，下次真係玩啲咩咧？真係交俾你啦 CEO，好啦。都要諗下，籌備都要時間咯。我都開始向阿祖學習，就係準備一個 show，就係唔係咁容易，要開始諗定出年5週年究竟係點嘅咧？咁樣係咪真係有 T 出咧？我頭先聽自己唱咧，我覺得好咗好多啊！我真係覺得幾好啊！原來我嗰日真係聽唔到，因為掛住現場氣氛，又望住自己歌詞咧，幾即係你直入到正一正喎！原來有音樂墊底嘅你咧，係可以好出色嘅啊！唔該晒，得㗎啦，夠㗎啦，明㗎啦，了解㗎啦，真係。而我都覺得自己唱得幾好啊！你講得幾好。如果我哋總結翻咧，你諗下6月癲裏邊，佢第一個出嚟分享感受，第一個搞喊大家，第一個將個情緒去到淨係可以去悲劇嗰邊拉動，嗰啲叫做咩啊？苦過良天來啊，可憐天下父母心啊，真係。但係你講得係好好嘅，係啊，所以係啊，多謝大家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嗰日咧係冇稿嘅，我真係所有嘢都係心而發嘅，我真係覺得真係好舒暢啊！即係講得仲講完之後，好似好釋懷咁樣啊，係咯，即係咁咯。當然唔係冤屈，唔係委屈㗎，記住都唔係啊。即係講咗情緒嚟嘅啫，係啊，講咗心情俾大家聽，係覺得好輕鬆，所以好開心嗰晚真係我覺得好開心。雖然人少少，地方細細，但係嗰個 warm 嗰個窩心喺晒度啊！真係好好。係啊，好啦嗱，咁同大家就分享晒啦，我哋成個三寶6月台北呢個6月癲4週年嘅見面會，係啊，咁上下半集都已經全部同大家即係分享晒啦。咁鄉語嘅朋友咧，咁下次啦，我哋希望可以搞得唔好咁倉促，我哋下次會搞得再多啲，可唔可以做多啲人過嚟一齊玩嘅咁樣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今日多謝晒大家喺話冇直播又有直播，係我哋唔係直播，即係我錄播嘅啫，係啦。咁多謝晒大家支持啦，可以睇廣告啦，可以支持我哋，可以 Super Fans 我哋啦。有冇廣告都成問題啊？
唔緊要啦，總之都有得支持就支持啦。哎好啦呀，支持我用你哋嘅方法嚟支持我哋啦，好啦，咁啊，多謝晒。訂閱啦，俾讚啦，留言啦，係啦，即係分享我哋 channel 俾多啲人認識咧，都需要大家大大力支持㗎嚇。每一個部分多一個力，share 俾一個朋友，咁我哋有咁多個部分，咁就會乘二乘三咁上㗎啦，係咪？OK， 好啦，好，下 thank 集 you，見。咁我哋聽日再見啦，好啦，拜拜。